開聲係咪？兩面都開聲啦係咪？哦，喂，有人喺度啊！呢啲時間梗係好適合吹水啦。又到咗我哋吹水嘅時間啦，各位 baby。其實呢一個快閃放落嘅時間啦，喺呢邊你都寫咗啦係嘛 ？Hello Carmen，Hello 林先生 ，Hello 許太，祝考試順順利利係咪？好，唔係應該係考試攞 A 啊！哎呀，預祝考試攞 A 係咪？我開一陣間真係有準備去考試啦。咁啊考試之前啊，我仲要安排送貨，因為咧老師嗰個水晶洞同埋佢訂咗有5個水晶球，大風水嘅，我就能幫佢送過去，跟住就去考試啦。所以我開一陣間。頭先咧有個台灣嘅朋友咧，同埋頭先有個台灣嘅新客，台灣嘅一個新客，今日咧就網上面喺度問咧，就係唔知香港而家有冇呢個服務叫做71嘅網上便利嘅服務係可以跨境嘅，我又多咗一個資訊。思敏未聽過係嘛？台灣好流行嘅，台灣佢哋好多時候咧呢一種網上嘅購物咧，都係透過71咁樣去做呢一個服務。不過而家暫時唔知道香港同埋台灣可唔可以跨境咁樣去服務嘅。許太，我同大家分享一下黑魯茲嘅紫水晶紫晶女王紫晶女王。咁到底咧呢一種水晶咧，到底適唔適合將擺喺我哋嘅床頭或者枕邊？呢一個我就自己親自做呢一個測試，我覺得唔錯嘅，係啊，我覺得唔錯嘅。咁我之前咧我之前有一啲水晶咧，我係要試過將佢擺喺自己個床頭嗰啲位置咧，原嚟嗰啲咧係能量強得嚟啦，係令到我哋咧好難瞓得到覺啊，係啦，即係咧好難進入一個睡眠嘅狀態。而呢一隻水晶咧，我測試過之後練咗2晚。我覺得俾我個感覺咧，第一我哋係瞓得好冧啦，同埋咧係瞓得好放鬆，係啊，好放鬆，瞓得好冧，同埋咧你起身個感覺咧，你唔覺得自己好攰，你係覺得好舒服，係啦，呢個真係親自測試咗之後咧得出嚟嘅結論。咁我試過咧就係我星期5夜晚咧帶翻去。留心聽住係咪啊？我星期5嘅夜晚帶咗翻去啦，咁啊跟住咧試咗1晚啦，咁唔係我係星期5晚帶翻去嘅，啱啦，咁啊星期5啦，咁啊1晚啦，咁啊到星期六到星期日1晚啦，咁啊跟住琴晚1晚啦，3晚練咗3晚試過，係啦，咁啊起身個感覺咧都係第一個人唔攰啦，咁啊同埋睡得好冧，睡得好舒服。係啊，好舒服，好放鬆嗰種感覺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大家有留意到咧，關於呢一個黑魯茲嘅呢一個介紹，係啦。咁啊，呢一點啊，我係加咗上去嘅。咁啊，除咗其他嘅功能之外咧，有幫助助眠同埋安神咁樣嘅作用，亦都比較適合咧擺喺我哋嘅床頭啦，同埋我哋嘅枕邊枕邊幫助我哋嘅睡眠，因為有一啲嘢咧，有一啲功能性嘅嘢咧，我一定要自己測試咗之後咧，我先會將呢個功能列出嚟嘅。係啊，初嗰陣時咧介紹呢一隻水晶嗰陣時，大家如果有留意到啊，有啲細節嘅朋友啦，你可以留意到呢一個功能咧係網上面描述嘅。其實我係冇加落去，不過經過咗連咗3晚嘅測試之後咧，其實呢個功能咧已經擺咗喺我哋自己嗰個 Facebook 上邊噶啦。我將呢一點咧已經係擺咗上去噶啦，係啦。咁啊，所以呢個就真真正正咧應咗我哋之前所介紹，就係佢嗰個能量咧係屬於一個高頻嘅能量，不過咧佢可以同全世界嘅水晶嘅網絡啦，同埋我哋嘅人體啊，形成咗一種共鳴同埋共振啊，係啦，即係話當我哋嘅情緒需要提升嘅時候我哋嘅情緒需要提升嗰陣時，他要去感受到我哋嗰個我哋嘅能量嘅需求，係啦，我哋嗰個震動人體嗰個震動，佢會令到咧幫助我哋咧個情緒咧係可以發揮到非常之理想嘅一個狀態，好興奮啦，好有朝氣啦，同埋
好血液循環加速嘅一個咁樣嘅狀態啦。咁啊，另外咧就係當我哋需要安靜睡眠嘅時候，佢亦都能感受到我哋嘅需求，令到咧同我哋嘅身體咧可以同步共鳴共振，令到幫助我哋嘅睡眠最好就幫助我哋嘅睡眠，非常之好嘅一個水晶嘅種類。咁啊，基本上咧呢幾日嘅時間咧，有朋友去到我屋企，佢哋之前都係有接觸過一啲關於能量嘅嘢，佢哋都話攞上手咧，個能量係好強嘅，係啊！琴晚阿黃水特登上我屋企去睇呢隻水晶，係啊，佢話好勁，佢話佢想試一試，因為之前我哋都有試過一啲普通嘅水晶啊，係啦，基本上咧擺喺我哋個床頭，可能因為我哋嘅身體太過敏感啊，反而令到我哋太興奮瞓唔到嘅，係直情係瞓唔到嘅，係啦，你夜晚咧就不停咁樣喺度發夢啦，令到你休息得其實係好差嘅，係啊，呢個唔會啊，呢個唔會。所以嗰一日阿 Jo 問我，家家夜晚有冇發一啲甜甜地嘅夢啊？我係如果有發夢嘅話咧，其實咧係瞓得唔係咁好噶。所以咧，許太同我講話，我喺度諗緊，到底我應該收一朵冰花啦，定係還是咧 ？Hello 維維 ，Hello baby，維維你有冇收咗嗰個大嘅勁大嗰隻刺蝟啊？維維想唔想收咗勁大嗰隻刺蝟？今日最大嗰隻刺蝟翻咗嚟，係啦。咁啊，許太想同我講話，我喺度猶豫緊，到底我收一個水晶洞啊，定係還是我收一朵冰花啦？咁啊，我覺得唔使猶豫嘅，可以收一個水晶洞啦，因為個成本嘅關係啊嘛，係咪？咁啊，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克魯茲嘅紫水晶咧，咁啊，如果大家嘅預算唔高嘅情況底下咧，我建議大家，我哋第二時出啲單支裝嘅，單支一支攞嚟做一啲掛件啦、吊墜嘅時候咧，大家可以收一支，係啦。咁啊，呢一支我哋除咗可以帶身之外咧，平時我哋瞓覺嗰陣時亦都可以掛喺我哋嘅床頭啦，或者甚至就咁樣擺放喺我哋嘅枕邊我哋嘅枕邊，幫助我哋睡眠嗰陣時安神幫助我哋嘅睡眠。幫助我哋放鬆我哋嘅身體，咁我覺得都 OK 嘅都 OK 嘅。Hello 維維 baby， 我想問一問你有冇收咗呢個勁大嘅刺蝟？有冇朋友對呢個勁大嘅刺蝟有興趣？我而家暫時咧係未擺上網嘅暫時未擺上網嘅，係啊。嗰個已經係翻咗嚟香港噶咯，係啊。嗰隻勁大嘅刺蝟係翻咗嚟香港噶啦，不過我暫時咧就未擺上 Facebook 啦，係啦，暫時未擺上去嘅。如果有啲朋友中意嘅話咧，就私信我哋啦，私信我得啦。因為呢啲獨一無二嘅嘢咧，基本上好多時候一擺上去就已經俾人收咗。Hello Gloria，Hello Gloria，Hello 許太 ，Hello 維維 ，Hello 林先生 ，Hello 咁多位。呢個係我哋一個快閃放漏嘅一個時間快閃放漏嘅一個時間係啦。咁我頭先咧就同大家去分享，我哋星期五夜晚啦，我就話因為我見到網上邊有好多咧就介紹呢一個克魯茲嘅呢一隻水晶咧，佢嗰種高頻能量，同埋咧佢可以同我哋嘅身體咧形成咗一種共振同埋共鳴，咁所以咧我就好想去試一試，因為好多人介紹咧就係呢一隻水晶咧可以幫助我哋咧可以安神，幫助我哋嘅睡眠助眠安神嘅，咁所以未親自試過之前咧，其實我係未喺 Facebook 上面介紹過呢個功能，咁經過咗連續3晚嘅測試咧，的確要往上。大部分嘅人嘅推薦同埋介紹係一樣嘅，係啊，我哋嘅睡眠質素係提升咗嘅。第一，你會令到成個人咧係好放鬆，同埋咧係瞓得好冧嘅。平時咧通常我自己瞓覺大概5點零鐘6點鐘一定會醒，係一定會醒嘅。咁我自從練咗3晚擺咗呢個水晶之後咧，我發覺咗基本上我醒過嚟嘅時間咧，我第一轉醒過嚟嘅時間都一定要9點鐘之後啦。係啦，9點鐘之後啦，因為平時夜晚瞓得夜嘛，係咪？我唔可以3、4點鐘、4、5點鐘我先瞓覺，跟住5、6點鐘要醒一轉啦。其實個人就會覺得好辛苦同埋好攰咯。係啊，我唔知有冇啲朋友係好似我呢一種情況。如果有嘅話咧，大家真係可以試一試瞓得好冧，瞓得好冧。同埋最緊要就係當你起身嗰一刻咧，你唔覺得自己咧完全好似冇瞓過覺咁樣。
覺得好攰，你係覺得好舒服，你係覺得好似插晒電、充滿電咁樣，成個人起身係好精神嘅，好精神嘅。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有正常、好正確咁樣去理解點樣為之叫同我哋嘅身體產生咗一種共鳴。共鳴嘅意思就係話，當我哋嘅身體被呢個時間喚醒咗之後，話俾自己知，我要起身啦。咁個水晶咧就開始發揮呢一個功效啦，係啊，令到我哋咧個身體慢慢開始進入一個狀態，就係進入一個活動嘅狀態，進入一個興奮嘅狀態。可能到咗夜晚，我哋有休息嗰陣時，我哋話俾自己知，呢個時間我要瞓覺啦。咁個水晶可以同我哋嘅身體咧產生咗一種共振同埋共鳴，亦都係話俾佢知，而家係需要俾我哋一啲安靜嘅能量，係啦，令到我哋咧可以好徹底咁樣去放鬆，徹底咁樣去瞓覺。係啦，所以非常之神奇非常之神奇。呢個唔係試一晚可以試得到嘅，我係連續3晚啊，連續星期五夜晚、星期六、星期五、星期六、星期日，連續3晚咁樣去測試嘅。而家呢一支咧，嗰一支蒸花咧，而家仲係擺喺我自己嗰個房間床頭嗰個位置啊，床頭嗰個位置，因為我都想測試一下 Mario 嘅情況係點樣嘅，佢琴日先翻嚟噶嘛，係咪？咁我想擺多幾日睇一睇 Mario 嗰個睡眠情況係點樣嘅，係啊，因為佢平時瞓覺咧，Mario 平時瞓覺咧就比較多夢啊，係啦，大家都知道，如果一個人咧成晚都喺度發夢咧，其實佢個睡眠質素係好差嘅，係非常之差嘅，咁所以我都想試一試。Hello， 許太，今日唔使，下晝唔使開會啊！今日星期一喎。Hello， 喂喂，你有冇有買一隻刺蝟翻去啊？最大嗰隻刺蝟啊，係啊，呢個最大嗰隻刺蝟買咗之後咧，可能就冇噶啦，好難，有時好難遇到啊。咁完美啦，要咁大啦，係啊。咁啊，同埋成個外形方面咧，真係似翻一隻刺蝟咁樣嘅白水晶嘅晶簇啊，晶簇。咁啊，大家都知道呢一種咧，晶簇如果擺喺我哋嘅屋企啊，擺喺我哋嘅屋企，咁啊，除咗可以幫我哋一啲水晶嘅，或者水晶啊，或者一啲天然嘅石頭類嘅飾物去做一啲淨化能量嘅淨化之外，遠遠咁樣不絕咁樣去補充佢哋嘅能量之外咧，亦都可以擺喺一啲適當嘅方位上面咧，幫我哋去除一啲負面嘅能量，係嘛？一啲負面嘅能量，一啲唔好嘅嘢，幫我哋去化一啲唔好嘅嘢。所以非常之，今日下晝未開會係咪？非常之好嘅一個天然嘅水晶，係啦。我成日都覺得白水晶咧係屬於個水晶當中，第一，其實白水晶係最平嘅，係啊，白水晶係最平。唔好啦，好大好誇張，大概好似要咁大。思文可唔可以攞嚟俾我睇一睇先？係啊，大概係你上次買嗰個2倍咁樣嘅重量，不過嗰個價錢比較大，大概啊。陣間叫思文攞過嚟俾大家睇一睇先。係啊，因為有啲朋友咧，隨住你哋水晶嘅飾物、手串啦、頸鏈啦、飾物啦，越嚟越多嘅情況底下咧，咁啊有啲朋友咧就會設計到一個問題，就係如何幫我哋嘅水晶去充電。大概啊，大概真係大過我哋嘅手掌喎。嗱，呢一個咧，剩低呢一個咧，就有啲似幾大咧？上次你買咧送俾 Jenny 嗰個咁大啦，淨係剩低呢個位置啊，剩低呢個位置就有 Jenny 嗰個咁大啦。Jenny 嗰個咁大啦，你上次咪幾個細嘅都俾你收咗嘅，係啊，很乾淨，很漂亮，很乾淨，很漂亮。我哋可以擺喺呢個位置，成朵花咁樣嘅，好重啊！係好長噶，咁啊！如果有啲朋友咧可以擺手串嘅話咧，我諗呢一個上邊應該擺10條8條應該不是問題啦。不是問題，是的。係咪啊？呢一塊上邊咧，真係擺10條8條應該係不是問題啦。係啊，即係有時你有遇到呢啲咁大啦，同埋遇到咁大啦，同埋咁完美啊，咁大同埋咁完美、咁乾淨啊，咁乾淨咧，其實都係難嘅。係啊，如果有啲朋友有留意到咧，之前我都要發一啲貨尾嘅圖片俾到大家，大家都覺得哇，
咩原嚟有咁醜樣嘅水晶咁核突噶嘛？其實人哋成個貨櫃翻嚟啦，從巴西翻嚟，其實大部分可能都係一啲唔係咁靚嘅，係啦。咁啊，基本上咧一個貨櫃咧，其實都係淨係可以揀到十個八個咧咁完美嘅咁完美嘅一啲水晶束嘅。咁啊，其他嗰啲啦，可能都有賣得好平咁樣去炸出去啊，叫做炸出去。呢個好靚啊，佢啲刺好靚啊，同埋佢夠大啊。基本上我覺得呢一條上邊，你話擺個10條8條，其實一定係不是問題。你睇下，係啊，即係我哋有10條8條咁樣擺上去，一定不是問題。係啊，我覺得呢啲有10條8條擺上去，已經係不是問題嘅，係咪？成個有啲似咩啊？似一個刺蝟咁樣嘅刺蝟咁樣嘅，係啊。反而呢一個因為佢大啊，所以攞嚟做特價咧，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反而個價錢係抵嘅。我擺喺呢度先，哇，真係有啲重。我諗淨係寄嘅運費都可能要，寄嘅運費可能都要好多錢啊。因為始終順豐佢唔係用件嚟計噶嘛，佢用公斤嚟計噶嘛，係咪先嘛？係咪啊？順豐計佢係用重量嚟計噶嘛，係咪？唔係佢咁樣嘅。順豐咧就永遠都唔會蝕底。如果你係體積大、重量輕嗰啲咧，密度相對嚟講比較低嗰啲咧，佢係計體積嘅。如果好似呢啲密度比較高嘅，佢係計重量嘅，計重量嘅，所以佢永遠都唔會蝕底啊，永遠都唔會蝕底嘅。好啦，今日啦，我就幫大家準備咗一啲咧，可以幫助呢一個係幾錢啊？我睇下先啊。呢個係2125蚊，如果95折之後咧，係2018蚊，係咪比你哋之前買嗰啲係抵啲嘅？係啊，因為呢個比較大，特登攞嚟做特價嘅。95折之後係2018蚊，係咪好抵啊？之前佢自己嗰個都千幾蚊啊。係啊，係啊，你明我意思嗎？係啊，所以你哋如果識計嘅話咧，其實呢個係抵嘅，好嘛？係啦，咁好啦，今日咧我就幫大家準備咗一啲教大家如何咧將我哋啲水晶嗰個能量咧再放大再放大，令到佢哋嗰個能量方面嘅話咧，我哋需要嗰個能量元素咧係加強。可能舉個例譬如我哋之前有講到白水晶可以擺喺邊啲位置啦，係咪？假設我哋希望咧，我哋嘅水晶球佢個能量放大嘅情況底下，我哋如何可以做到咧？嚟，我哋只需要攞一個樽仔咧，裝住一啲黃色嘅水晶黃色嘅水晶，將呢一粒白水晶咧擺喺個黃水晶嘅碎石上邊。咁呢一粒白水晶正我哋需要嘅金呢個五行咧就被放大咗噶啦，被放大咗噶啦。假設如果有啲朋友咧，我舉個例有啲朋友可能咧想擺一個，有冇啲紫色？可唔可以將個紫色擺落去個刀入邊？個200克倒落去得噶啦。好得。假設我哋呢一個方位咧，譬如係需要黃水晶啦，黃色嘅水晶球啦，係咪？而呢個時間啦，我哋移到上咧，將呢一個黃色嘅能量咧，呢個五行嘅能量咧放大呢種土性放大嘅時候，咁我哋又可以如何去處理咧？我哋同樣的，我哋可以喺下邊咧加一啲天然嘅紫水晶嘅碎石紫水晶嘅碎石。咁跟住咧，我哋將呢一粒黃色嘅波波咧，黃水晶嘅波波咧擺喺上邊擺喺上邊。咁咁樣咧，我哋就將黃水晶嘅能量放大咗啦，放大咗啦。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呢個就係我同大家講嘅。一開始咧，大家可以簡單啲，我哋係需要個方位咧，我哋擺一粒白水晶、黃水晶、紫水晶、
擺咗落去擺咗落去。好啦，我哋擺咗落去之後，你哋覺得喺一個星期之內，原來真係有幫助喎，原來真係有變化喎，原來真係有一啲好嘅消息出嚟嘅時候，請大家留意啊！呢個時間咧，大家同我溝通完之後，我就會同你講，我哋可以適當咁樣將佢哋嘅能量放大。可以將佢哋嘅能量放大，放大。有啲朋友問我如何放大？如何放大咧？就係我哋喺呢一個水晶球嘅下邊加一啲咧生旺佢嘅，幫助佢生長嘅，放大佢嘅一啲其他顏色嘅水晶。譬如白水晶，大家知道五行屬金嘅；黃水晶嘅五行屬土嘅。當我哋擺喺一堆土入邊，個金係咪個力量就放大咗啦，加強咗啦？就係同樣嘅原理啊，同樣嘅原理，就好似黃水晶黃水晶五行上面屬土，係咪？紫水晶五行係屬火嘅。假設你擺咗落去之後，發覺咗，原來呢個黃水晶對我相當之有幫助啊！呢個時間我應該點樣去處理呢？我哋只需要喺呢一個黃水晶嘅周圍咧，圍住一啲咧去伸翻佢嘅，令到佢越嚟越旺嘅一啲紫色嘅水晶或者紅色嘅碧玉。紅色嘅碧玉或者紫色嘅水晶，令到佢嘅能量場咧放大處理放大處理，就好似咩咧？就好似一個小朋友永遠咧身邊咧都圍住一堆媽媽一堆媽媽，呢啲媽媽係你咩啊？係幫助佢嘅，照顧佢嘅，係咪？同樣嘅原理啦。呢個就係呢一段時間咧比較多嘅朋友問我，嘉嘉，我試咗之後我覺得 OK 喎，我如何將呢一個能量放大？放大，其實放大嘅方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就係用個同樣嘅原理。維維，呢個95折之後2018蚊係咪好心動啊？有冇心動嘅感覺？你之前嗰一個咧，同埋Obelia 嗰一個咧，全部都千幾蚊係嘛？全部都千幾蚊噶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係抵嘅，係啊。其實不嬲呢啲天然嘅嘢係越大咧，其實個越價值越高嘅。講得冇聽啲，應該係連個單價都應該係高啲嘅。反而佢呢個調轉啊，呢個係買平咗嘅。咁另外咧，因為香港嘅地方咧係有限嘅，有限嘅。咁有啲朋友咧個屋企咧，其實個個都想買大啦，係咪？好似我自己公司嗰兩個水晶洞啊，一個黃水晶洞，一個紫水晶洞。每個人上嚟我公司見到嗰兩個洞咧，都覺得哇，好吸睛啊！除咗好吸睛之外咧，仲係好吸金啊！即係嗰個感覺，你會覺得佢好吸財嗰種感覺。咁問題咧，佢有一個問題就係太大啦。即係你唔係用一個，即係你唔係用一個公司有一個咁大嘅地方去擺咧。其實基本上我哋香港嘅屋企，你係冇辦法可以擺得到一個咁大嘅水晶洞，係咪？我嗰個黃水晶洞咧，連埋個地座加埋70幾 kg 啊！其實係好誇張嘅，非常之誇張噶啦，係咪？係啊，你公司咧就話啫，你寫字樓你係有地方擺嘅。咁問題你屋企咧，算罷了啦。呢啲咁大嘅位置，我真係可以擺多張凳仔喺度坐啦，係咪？你仲有日日幫佢交租，係咪？相當於日日幫佢交租，所以就唔係咁方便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香港地咧，大家追求精緻、完美、精緻、適用啊。係啦，咁都係呢啲咧比較細個嘅，係啊，個實用性咧係比較強啲嘅實用性係比較強啲嘅，係啊。你睇呢個都650蚊，呢個都650蚊。我睇下邊個到時幫我呢一個搞掂啊！哎呀，睇下邊個將我哋呢一個搞掂。收咗呢一個係咪？收咗呢一個勁靚，係啊，2018蚊，2018蚊。好啦，多謝你啊，維維。我今晚考試完之後咧，我幫你送過去，勁靚呢個好重啊！我陣間幫你稱一稱有幾重啊？小心啲。好。多謝你啊，維維，係啦，
好啦，今日就教咗大家一個方法啦，因為有啲朋友咧之前咧都係同我哋買咗一啲水晶天然嘅水晶嘅一啲碎石，咁亦都有好多朋友咧同我哋買咗一啲水晶嘅一啲水晶球水晶球，咁而都陸陸續續有啲反應係俾到我啦。擺咗落去之後咧，感覺唔錯好似咧都會有一啲好嘅情況發生好嘅情況發生。咁喺呢一種情況底下咧，有啲朋友就要問到啦，我如何咧可以將我呢一個位置嘅能量，或者將我而家擺落去嘅水晶，如何將佢哋嘅能量咧加強啲、放大啲，令到咧好事不斷，或者甚至可以咧將呢一個情況咧可以再加強啲嘛咁樣。咁所以咧今日就教咗大家一啲咧比較切實而且好用嘅方法就係用咗我哋五行當中嘅雙生嘅方法，係啦。白水晶如果有啲朋友你想加強嘅話，咁大家就留意咧，係白水晶咧旁邊我哋可以擺多一個黃水晶嘅水晶球，或者圍住一啲咧黃水晶嘅晶石，圍住一啲呢兩個方法咧都可以幫我哋嘅呢一個區塊嘅能量場咧，將佢嗰個能量咧放大，起到一個咁樣嘅作用嘅。咁好啦，如果黃水晶我哋要放大佢哋嘅能量咧，我哋可以喺旁邊再擺到一個紫水晶嘅水晶球，或者咧圍住一啲紫水晶嘅晶石紫水晶嘅晶石。咁之前有啲朋友 Hello Joey BB 咁之前有啲朋友已經買咗碎石嘅，咁基本上咧大家就好容易做得到啦，係咪？係啦，同埋之前咧有啲朋友同我哋反映咧，就係我哋俾大家100克一包嗰啲咧係多咗出嚟嘅。佢有啲同我講，我一包我都用唔晒，我基本上要剩低每一種顏色都要剩低一半，係啦。咁所以大家唔需要特別去買咯，你只需要揾一個靚仔嘅一個玻璃樽，係啦，將你哋呢啲晶石咧擺落去，跟住咧將我哋嘅白水晶同埋咧一啲黃水晶擺入去就得噶啦，擺入去得噶啦。咁有啲朋友就問家，如果我啲紫水晶紫水晶，我想將佢嘅能量咧放大，我又如何可以做咧？咁大家留意一下，我哋可以加入一啲咧粉色嘅粉晶都係屬火嘅。咁或者咧，我哋可以喺入邊咧加入一啲咧綠色嘅燈靈肉咁呢一啲方法咧都係可以幫助咧我哋嘅紫水晶嗰個能量咧可以將佢放大加強。得唔得？我見到有新朋友啦，係咪？睇唔到啊？係啦，呢個李小姐 ，hello， 李小姐，我見到啦 ，HKTMO 上面有新朋友，係咪？因為而家都有啲心可以俾。多謝大家，我見到邊個喺度一路幫我哋點啊？係邊個幫我哋一路喺度點？HKTMO 上面我而家見到有1700個星星，多謝大家，大家可唔可以去 Facebook 幫我點一點啊？多謝大家，多咗呢啲咁樣嘅功能係嘛？Hello， 新朋友有什麼可以幫到你嘅 ？Hello， 許太。佢哋而家幫我哋直接招呼啦，係咪？佢哋幫我哋直接招呼，睇下我哋嘅新朋友有啲乜嘢嘅需求，係啦。咁我哋公司啦，可能有啲朋友見到翡翠藝術館啊嘛，翡翠藝術館點解喺度買水晶啦？係咪？咁我哋公司咧最主要咧就係介紹一啲咧比較天然嘅一啲全世界最天然嘅嘢俾到大家。當然啦，又包括咧就係緬甸嘅翡翠啦，緬甸啦、俄羅斯或者多美尼加咧一啲琥珀、蜜蠟同埋一啲天然嘅水晶類嘅作品，包括咧仲有我哋中國嘅和田玉啦，我哋星光嘅和田玉啦，同埋咧我哋而家有增加一啲咧譬如老撾嘅叫做田黃玉等等，所有全世界最稀有嘅、最珍貴嘅同埋最天然嘅嘢咧，只要係靚嘅，嘉嘉嘅工作咧就係負責介紹俾大家。所以大家想睇啲乜嘢咧？記得一定要留言俾我哋我哋粉色嘅水晶球好似冇同大家講幾錢係咪？未啊，我都未知幾錢。同粉水晶球係同白水晶嘅價錢係一樣，好似。我睇下，我唔記得咗，好似
粉水晶睇下同紫水晶係定係同咩啊？大家俾我少少時間，我望一眼先。所以遲啲咧，呢個翡翠藝術館咧就唔係代表翡翠呢兩個字，唔係真真正正代表一個好雜嘅意思嘅翡翠啦。嘅意思咧係指精華啊，係我哋心目當中嘅翡翠咧都係比較貴嘅，係啊，比較靚嘅一啲作品。遲啲就係好似人哋一個叫做翡翠酒店咁樣。翡翠藝術館代表嘅意思咧就係精啊，就係精，就係代表咧貴、精、靚嘅嘢。俾我睇睇先啊！眼睛而家真係唔得啦。係啦，粉晶係同呢一個，睇下先啊。粉晶係同白水晶個價錢一樣嘅，係啊。粉晶嘅價錢係280一個，係啦。白水晶280一個，紫水晶咧係380一個，黃水晶係480蚊一個，係啊。大家就留意一下，係啦。咁我哋都係一樣嘅，你買兩個水晶球咧，我哋會有95折，係啦。買3個800折，買3個800折，得唔得？好嘛？咁大家就留意一下咧，有一啲朋友咧，佢可能咧有啲朋友佢哋屋企咧咪有嗰啲叫做咩啊？漏水啊，漏水。咁啊呢啲 hello Joanne， 咁啊嗰啲漏水咧就一定係曾經啦，可能揾啲師傅啦幫手睇過嘅，係啊，即係擺嗰啲漏水啊，可以轉動嗰啲流水嘅咁樣嘅一啲風水嘅一啲擺件。咁有啲朋友咧就有問過我，家家我如何咧喺呢一啲擺設入邊當中咧，呢啲水流嘅部分咧可以將嗰個水嘅能量咧再放大啲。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呢啲水嘅流動嘅水入邊咧，或者一啲魚缸入邊咧，其實大家可以擺一個白水晶。白水晶，咁啊變咗咧呢一個水嘅能量方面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被加強咗噶啦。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其實風水個應用係好廣泛嘅，非常之廣泛嘅，係啊。咁啊，只有我哋咧懂得點樣叫做舉一反三舉一反三，咁啊就可以幫大家去解決到好多生活當中我哋一啲風水嘅問題，係啦。呢個就真真可能大家平時認知當中所了解嘅叫做趨吉避凶趨吉避凶。Joanne 你嚟咗，你有冇睇下呢個5個風水球？你包好咗咩？仲未包咗啦係咪？未嘅，未打包啊！俾你睇一睇，你嗰5個咧都係有彩虹光嘅。你因為你中意彩虹光噶嘛？係啊。Joanne 喺咪度啊？喺度打個1啦，因為我唔知呢個時間你忙唔忙。你喺度打個1，我俾你望一望嗰5個彩虹光嘅，係啊。如果係咁巧，啱啱好呢5個都有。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啱啱好咧，你又知道乜嘢叫做水晶入邊嘅彩虹光？我連解釋都唔使解釋啦。Joanne喺度嘛？見到啦嗬，見到就得啦，好嘛？嚟 Joanne 喺度嘛？係啊，佢同我講，佢同佢 friend 同佢介紹啊，水晶球入邊又有彩虹光。好啦，唔係個個都中意㗎，最緊要就係你哋中意。我幫你揀呢5個都有。
陣間幫你攞過去。呢個基本上已經係達到一個比較靜體嘅狀態啦，很乾淨的一個白水晶啦，已經係基本上完全靜體嘅感覺啦，係啊，會有少少個彩虹光。呢幾個白水晶佢其中有一個白水晶咧，就係擺喺邊個位置咧？就啱啱好公司嘅中宮嗰度咧，就有一個漏水啊，有個漏水。大家知道今年中宮位我哋係需要化噶嘛，係咪？因為二黑星咧，其實係一粒黑仔星嚟嘅，係啊。咁啊，二仔星去影響到我哋其他5個宮位上邊咧急星嘅發揮啦，令到嗰啲衰氣咧其實佢會互相傳染嘅。所以中宮個位置咧，早前咧過年嘅時候，我哋就同大家介紹咗安飲水啦、破軍水啦，俾大家去化解嘅。咁由於有啲宗教嘅元素喺入邊嘅，所以有啲朋友咧嗰陣時就未收到。咁啊，今期咧，大家有好多朋友都聽到咧，好多風水師啦，或者好多賣水晶嘅，或者家家都同大家講，中宮呢一個二黑星嘅位置係一定要化嘅。咁啊好啦，我哋盡量咧係擺風水嘅過程當中咧，我唔希望大家係浪費自己曾經買咗啲嘢嘅，唔好去浪費佢。咁啊就好似咧。阿 Joanne 咁樣，公司中間咧係有一個漏水一個3層嘅漏水，從上邊一層一層咁樣流落嚟，佢就係啱啱好擺喺公司嘅中間位嘅。咁啊呢個時間咧，我哋需要將中間呢一個二合星嘅力量再令到佢再弱啲，係啦，化得界再好啲嘅情況底下，咁我哋只需要擺一樣嘢落去，係啦，就令到呢一個水元素咧係。同樣的唔係將嗰個換大啲，呢個漏水我之前買咁細，跟住我換一個咁大嘅，地方有限噶嘛，係咪？你要加強唔需要話我一定要去換一個大嘅，請大家留意下，我哋要加強呢個能量係唔需要將呢個咁細嘅風水碼換成一個咁大嘅，係唔需要嘅。咁我哋如何去加強呢？我同佢講好簡單，呢個3層嘅漏水嘅位置上邊，你喺個頂部咧加一粒白水晶落去。咁啊咧就幫助咧呢一個位置二黑星咧，我哋嗰個氣咧係會化得更加好啲嘅。嗱，呢個就係我哋如何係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達到我哋最大嘅一個效果最大嘅一個效果。所以佢其中有粒白水晶咧，就建議佢咧就直情係擺呢個位置。佢係3層漏水一路咁樣流落嚟。呢個位置咧擺喺中宮嘅位置，今年係啱嘅。係啦，今年係啱嘅。不過如果有啲朋友覺得我化咗之後，我覺得未夠，係啦，未夠嘅，可能都會，我覺得係可以再加強啲，化得再好啲嘅。因為你中宮嗰個水氣化得越好咧，你其他宮位上面嘅加星嘅力量咧就會發揮得更好啦。大家要知道咧，中間位尤其係香港咁細嘅一個地方，你進出你一定會經過中間嘅，你避都避唔到啊！係啦，要佢對於一啲鋪頭嚟講嘅話咧，基本上佢中間係咩位置？係收錢嘅位置。大家明白我講咩嘢嘛？其實係好影響㗎，非常之影響好大嘅。咁啊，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中宮嘅位置一定要處理。係啊，其實處理嘅方法好簡單，亦都好經濟同埋好實惠，唔係話你真係有攞幾千蚊去化一化呢啲咁樣嘢嘅。其實你有時幾百蚊就搞定，幾百蚊就搞定。係啦，同埋咧，大家要留意一下呢一個水晶嘅風水嘢咧，我哋係唔會浪費嘅。係啦，今年二黑星係中宮，明年佢飛咗去邊，我就擺喺邊。係啦，我哋一路都要化呢一個二黑同埋五黃，仲有一粒星叫做破軍星同埋仲有一粒星叫做是非星。呢4個星星咧，我哋每一年都要化嘅。佢飛走咗去到邊個宮位，我就將我哋一個風水碼擺咗喺邊個位置。大家明白嗎？好啦，嗰啲九紫星啦，九紫星啦，100、600呢一啲大甲星呢啲大甲星，甚至好似咧
我哋嚟講一講順住嗰啲文昌星，其實呢啲係大吉星嚟嘅，即係話呢啲星星我哋要催旺佢，明年佢哋飛到去邊呢？我哋就要去邊度咧催旺佢，令到佢嗰個力量發揮到最好最大。係啦，最好同埋最大，咁啊令到咧啲好事咧不斷咁樣發生，就真真正正咧做到叫做咩啊？趨吉避凶啊，趨吉避凶，所以你一啲都唔會浪費嘅。只不過咧，你就有問一問咯。到咗年尾嗰陣時，你就有問啊，嘉啊，我係你呢度買嗰啲咧咩白水晶啦、紫水晶啦、文昌塔啦等等呢啲，到底我明年擺邊個位置？咁啊，基本上呢啲咧，你私信我哋去逐個私信大家之外，我哋 Facebook 上邊咧一到年尾一定去放呢啲資訊出嚟嘅，大家只需要跟住做就得噶啦。所以你啲風水物品係一啲都唔會浪費啊，一啲都唔浪費。同埋咧，到時你睇到呢啲咁樣嘅資訊咧，大家記得每次到年尾嗰陣時都要執下間屋噶嘛。即係譬如我舉個例啊，今年咧你個飯煲啊，唔係飯煲都係廚房嘅煲水嗰個嘢，係啊，大家知道煲水咧可以象徵住風生水起。係啦，呢擺係啱嘅位置先係風生水起啊！如果呢擺係唔啱嘅位置嘅話咧，就唔係風生水起啦。嗱，可能個情況就完全調轉啦。咁啊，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一下，煲水嗰啲嘢咧，通常都要掂掣啊，通常都要掂掣嘅。咁我哋一定咧係比較適合擺喺邊啲位置咧？嚇，擺喺邊啲位置咧？譬如啲吉星嘅位置啦，係啦，你今年你幾個吉星嘅位置，你都可以擺個煲水嘅樽喺度煲下水，風生水起係嘛？風生水起。係啦，咁啊咧問題咧就係、明年嗰個位置咧，可能我哋都會去移動佢，係啦，吉星去到邊度，我哋就喺邊度去煲水啊，邊度去煲水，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咁啊今年咧好好笑啊，今個月比較大鑊啲啊，大家留意一下北方同埋東北方，係我哋新師傅好好笑，正北方同埋東北方啊。呢一兩個月咧，佢嗰、個、大家知道北方我哋講係破軍星噶嘛，係咪啊？破軍星另外一個咧東北位咧係五黃星。咁呢一兩個月咧，呢兩粒衰星嗰個衰氣咧係比較強啲嘅。咁啊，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笑嘅事情，我自己住嗰間房其實係東北房嚟嘅，係啊。所以呢幾日咧都係有少少嗰啲咩呢一段時間都係有少少嗰啲咩肌肉啊、筋骨啦，有啲唔舒服咁樣嘅情況啦，係咪？咁啊，反而我擺咗呢一隻紫水晶落去之後咧，我發覺呢兩日嘅情況咧，反而有少少嘅改善。係啦，咁啊，點解分享呢個笑話咧？我以前教風水嘅一個師傅咧，咁啊佢自己住嗰間房，要係同一個情況一樣嘅，係東北位上邊嘅。咁啊，所以咧一去到呢個最衰嘅月份，衰氣最強嘅月份咧，佢哋連空調都唔敢開啊！我照開嘅，我唔理啦。空調即係唔想去喐啊，係咪？係啦，唔想佢喐。大家明白嗎？所以點解話，如果我哋有時咧，我哋插嗰啲電啊，手機插電，你嗰個插電板擺邊個位置都好緊要嘅。如果可能嘅情況底下，除非你話我釘死喺個牆上邊，我喐唔到，咁啊就冇搞啦。就好似電視機咁樣，電視機會唔會同你講，你今年擺呢個方位，明年擺嗰個方位係冇可能嘅，係咪？空調都冇可能㗎啦，係咪？咁問題咧，我哋要一啲咧可以移動嘅家私、移動嘅家具、移動嘅一啲生活用品咧，係有能量㗎嘛，能量同埋好強嘅。咁啊呢啲咧，我哋盡量咧就根據每一年嗰個方位咁樣去做啦。即係譬如我屋企通常都有好多可以插蘇嘅地方，係嘛？我嗰個插線板上面你去充電、充手機啦、充電寶啦，乜呢啲全部都能量好強嘅。咁啊最好咧就一定係擺喺今年嘅吉位上邊。今年嘅吉位上邊，我分享呢個事情俾大家知咧，唔係叫大家冇開空調，我自己都開，因為其實我都瞓東北房嘅，係我自己都瞓東北房嘅，係啦，我都照開嘅。跟住梳化先，死未？我個梳化係中宮，你明唔明先？我梳化係中宮，我自己瞓嗰間房係東北。避都冇學得避嘅時候，算啦，算罷了啦，好嘛？係啦，個中宮我要擺安養水，我要化嘅，係啦。我分享俾大家知嘅意思就係話，有啲嘢我哋係可以避嘅，有啲避唔到咧，大家就唔使擺喺個心度，係啦。咁我哋盡做啦。我都話風水嘅嘢冇100分嘅，冇100分嘅。就算你跟得好貼都好啦，跟得好緊都好啦，你都攞唔到100分。我始終都覺得，唉，算啦，有合格嘅分好過唔合格，係咪？要唔係真係考試，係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概念。我分享呢件事俾大家知，就係點解我個老師。佢知道呢2個月係最衰嘅，啱啱好自己住嗰間房，咁啊咧佢就唔開空調，
係啦，唔開空調。咁我兩師咧，一個咧佢老婆咧就係以前教我哋嘅紫微斗數，咁我老公咧就係教我哋風水八字嘅，係啦。咁我老公咧就走咗去嘅廳瞓，老婆咧就話佢又唔想去廳嗰度瞓。咁我喺房間又太熱啦，瞓唔到，捱過呢2個月算啦。咁啊就係因為東北位係五黃星，五黃星係一個好有災難性啦，血光之災啊，係咪啊？無妄之災嘅一粒水星，係啦。點解佢哋唔開空調咧？就係因為佢哋唔想去吹旺佢，令到嗰個氣啊不停咁樣喺度喐動啊。空調嗰個氣不停咁樣喺度喐動，咪令到嗰個空星嘅力量越嚟越強大咯，越嚟越強大咯。今日要係最衰嗰個月份，所以佢哋唔想去喐，係啦。不過我照開，我自己嗰間房就係東北位嚟嘅。我要照開，不過其他嗰啲嘢咧，能力範圍之內可以做得到嘅嘢咧，我都照做嘅，我都要做嘅。咁啊，希望咧加加減減咁又唔至於太衰啦，係咪？咁啊，所以咧亦都係提醒大家咧，就係我哋有啲能力範圍係可以好輕易做得到嘅，係啦，我哋就盡做啦，我哋就盡做啦，係啦。咁啊，所以有啲朋友都係好乖嘅，係啦，好乖嘅。過年嗰啲期間咧，我哋安飲水啦。係咪擺中宮噶嘛？係咪安飲水擺中宮啦，同埋安飲水咧擺東北位啦，擺東北位啦。唔係擺中宮，擺東北位。咁啊，另外有一個位置咧係破軍星，係今年嘅正北方。好多朋友都跟住我哋咧係擺咗噶啦，擺咗噶啦。其實擺咗之後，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咧，其實係有好處嘅，係啦，就好似咧你擺咗之後咧，其實走唔甩。我自己嗰個，我點樣講咧？我哋自己嗰個屋企嘅中宮咧，啱啱好就係sofa嗰個位置，一個大嘅 sofa。通常咧個 sofa 前邊我哋擺咗個茶几嘅。我同大家講，我哋成家人食飯其實就喺嗰度食飯嘅。係啦，咁啊同埋啦，我翻到屋企有時啦，我想攤一攤啦，我又瞓喺嗰度攤一攤嘅，所以我都同剛講嘅地方太細，有啲位置咧，其實我哋就算明知道可能個氣場未咁好，我哋都冇辦法做得到嘅。你總不可能一翻嚟沖完涼就翻你自己個房間，翻你個房間，我房間又喺東北位，大家明白我嘅意思嘛？就算我個房間唔係東北位，咁我點啊？你一翻到屋企，乜事都唔做，沖完個涼，跟住就翻房間瞓覺啊！即係所以呢係冇辦法之餘嘅辦法啊，冇辦法之餘嘅辦法就係有啲嘢係因為嘅條件嘅影響嘅關係嘅局限，我哋冇辦法係可以做得到，真係可以避開呢啲咁樣嘅位置咯。不過我哋盡量咧可以咧就係使少少嘅金錢咧，令到自己咧係可以喺呢啲位置唔好嘅位置上邊擺一個風水嘅物件落去風水嘅物件。之前嗰個安養水咧咁大樽係咪？有啲朋友話擺唔到，同埋一定要擺地下，又唔擺得高喎，擺地下。咁我呢話如果真係擺唔到嘅朋友，因為擺一粒咁細嘅白水晶咁都擺唔到。我唔覺得咯，係咪啊？你成間屋企中宮嘅位置，你揾咁細嘅地方俾我，係啊，你擺高啲又得，擺低啲又得，咁樣一粒白水晶都擺唔到，係咪啊？係冇可能噶嘛，係冇可能噶嘛，係咪先？係啦，咁啊，另外有啲朋友啦，可能有啲位置啦，屋企有啲位置咧，再大啲嘅話咧，又有宗教信仰，你唔想擺一個上面寫玉玉施法深咒嘅一個安飲水嘅情況底下，咁啊，大家咪擺呢個咯，蝦肉食啦咯，呢一套咯。你地方夠大嘅話，如果你中宮嗰個位置夠大嘅話，大家有地方擺嘛？有地方擺嘅係咪啊？我屋企個東北位就冇地方可以擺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東北位咧就係我同 Mario 嗰張床啦，係啦。咁我仲不可能擺床上面噶嘛，係咪？即係我成間屋嘅東北位就係我哋自己嗰間房間啦。大家知道香港地個房間有幾大啫？基本上成張床已經係一個房間啦，成張床已經係一個房間噶啦。咁啊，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你擺得到嘅情況底下，屋企夠大嘅話咧，咁我哋擺一個黑曜石一個咁樣嘅七仙正落去咧，咁啊對於化呢一個二合星同埋五黃星佢嗰個力量咧，都係會化得好好。同埋咧，佢上邊咧就唔會有啲咩藥師法嗰啲深咒啦，就唔會有一啲宗教嘅元素同埋色彩落去咯，係啊，咁啊大家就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啦，同埋你哋嘅需要，白水晶有得或者黑曜石我哋擺落去咧，都係可以化解呢一個五黃星
二黑星佢哋嗰種土性化解佢哋嗰種土性，只要令到呢兩粒數土嘅星星，佢哋嘅土性減弱，咁啊即係話佢哋嘅衰嘢就大變會細啦，細並會冇啦，係咪？即係其實所有化解嘅嘢都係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咁樣嘅一個概念噶嘛，係咪？今日到有啲朋友問我用白水晶定係用黑曜石會好啲嘅，冇好與壞嘅呢個說法，只要一個就係話我睇住順眼，好嘛？所有嘅嘢都要你睇住順眼嘅，係啊，就好似你買衫，可能呢幾句顏色你做得都好好睇嘅。個問題硬係有一個顏色係你唔中意嘅，唔中意你咪冇買咯，你咪買自己中意嗰個顏色咯，係咪？你做得好睇同埋你中意係兩回事嚟噶嘛，係咪？譬如有啲人可能做好多顏色都好睇嘅，個問題佢有啲顏色佢硬係唔中意，唔知點解，係啦。咁我哋呢啲方面嘅話咧，就根據自己嘅眼緣去收啦。你話收黑曜石七星淨嘅黑曜石又得。係啦，我哋擺一個白水晶喺度又得，有啲朋友中意咧擺一個白水晶嘅晶簇喺度，因為點解啦？我又可以幫我哋啲水晶咧可以淨化，係咪？有啲朋友咧就話我唔搞咁多啦，我擺一個咁樣嘅白水晶喺度，我要覺得幾靚仔嘅，係咪？要好睇要靚仔，咁啊有啲朋友啦可能擺一個白水晶咁樣嘅一粒波波，係啦，咁啊要覺得咁樣唔佔地方，咁啊所以完完全全咧係可以根據我哋自己嘅喜好啊，係啊，自己嘅喜好。係啦，我嘅作用咧就係我嘅工作就係同大家去介紹我哋可以點樣去做。至於如何選擇咧，最終都要睇我哋嘅預算啦，睇我哋嘅地方啦，夠唔夠擺啦，同埋你哋自己嗰個喜好。我都話啦，中意係啦，中意同埋適合係兩樣嘢嚟嘅，係啦，就好似有啲朋友可能紅色嘅衫你要做得好睇，藍色嘅衫又做得好睇，黑色嘅衫又做得好睇，因為你皮膚夠白淨。咁問題有啲人佢唔中意紅色噶嘛，你唔中意紅色咪冇買咯，唔中意紅色咪冇收咯，係咪啊？你做得好睇同埋你買唔買係兩樣嘢嚟嘅。好。今日咧就我 Billy 有冇入嚟？我 Billy 啊 BB 係啊，因為今日有確認佢嗰個水晶球俾佢。我 Billy 有幾樣嘢啊？水晶球。唔係，佢仲有一個咩啊？手壓未到係咪？手壓冇咁快手壓，因為老師有一條藍紅幫佢配緊啊。我想等埋個藍紅，冇浪費呢一個運費啊嘛。我同佢有講嘅，佢淨係得呢一隻水晶球咩？佢仲有㗎。我俾你啊。兩個盲盒咯，個心心咯。哦，OK。我兩個盲盒加呢一個水晶球係咪？咁啊，其實都可以等埋一齊，可以等埋啊，等埋一齊寄俾佢啦。今日好好笑啊！佢嗰隻手啊最好笑啦！阿 Jo 同我講話，我覺得呢一個紫幽靈嗰個手啊好靚喎。佢話我而家喺度考慮緊要唔要收。阿 Jo 同我講，我考慮緊要唔要收。跟住咧就阿雲姐咧就喺度問啦，幾錢啊？仲喺度問。跟住我同佢哋講，你哋唔使問啦，唔使考慮啦，唔使囉囉攣啦。人哋 Obila 一見到即刻話收。我覺得嗰個價錢好抵啊！我考慮下我要唔要自己收，跟住我同佢哋講，你哋都唔使考慮啦，人哋已經收咗啦。即係有時啦，我覺得當我哋喺度囉囉攣嗰陣時啊，或者心大心細嗰陣時咧，突然間有一位隨友吹出嚟，衝出嚟同我哋講我收，大家係咪覺得突然間鬆咗啖氣啊？唔使考慮。哎呀，諗少一樣嘢，我嘅錢要安全啊！有冇呢種感覺？我想問一問大家有冇呢種感覺？平時咧係咪喺度諗緊我哋到底我到底有冇有買？我覺得呢個又好似好抵係嘛？係啦，琴日我都講咗啦，琴日係咩節啊？母親節噶嘛，係咪？母親節對自己好啲啦，對自己好啲啦，即係一年自己生日嗰陣時獎勵下自己，母親節嗰陣時自己辛苦咗一年獎勵下自己，係冇錯。
為琴日嗰個圈口咧，啱啱好係佢哋呢幾個人嘅圈口嚟嘅，56嘅正圈，即係黃金圈口啦。跟住阿 JoJo 咧，仲私信我啊，佢同我講話，哇，呢個好抵啊，同埋610嘅手鐲咧，好少遇到啊，市場上面通常都買得好貴嘅，同埋又咁完美啊。佢話俾我諗諗先，我有唔要自己收？跟住我好快同佢講話，你哋兩個都唔使考慮啦，唔使諗啦，人哋已經收咗啦。其實呢一種情況我自己都係有嘅，即係有時我可能心大心細嗰陣時喺度猶豫啊，到底咧我有唔有收一件嘅時候，突然間同佢講話，你唔使諗啦，人哋已經買咗啦，就好似許睇呢一種感覺，覺得自己唉輕鬆咗。我就會覺得點解唔早啲收咧？你會咁樣？你會咁樣？我唔知啊，因為我唔知阿 Jo 會點樣諗，我唔知雲姐會點樣諗啦，係咪？咁啊有時咧，我會覺得係輕鬆咗嘅。不過有時咧，可能因為嗰件嘢，可能我太過中意，請留意啊。咁我就會後悔，早知道我早啲收啦，係咪？係啊。所以我始終都覺得有時咧，可能大家咁樣諗咯，咁樣諗咯。如果你係覺得有許太所講嘅，有一種咧，好似有一種預釋重負咁樣嘅感覺咧，只不過係因為嗰一件作品係未去到嗰個咁嚴重嘅地步，係非買不可，得唔得？你可以咁樣安慰自己嘛，即係話未去到非買不可。如果真係去到非買不可嘅程度咧，就好似 Obelia 咁樣收，非買不可啦，嗰啲叫做。所以呢個正就係每個人嘅喜好都唔同嚇，所以呢啲係好難去解釋啊，好難去解釋係啊，正就係有啲人就可能一眼就係佢啦。我第一時間睇圈口。你第一時間係睇圈口？幾大個唔記得咗。啊，維維平時你會唔會戴手鐲嘅？維維你會唔會戴手鐲嘅？係啊。因為其實610嘅手鐲咧已經係好罕見噶啦，係啦，咁啊，第一大家可以睇下咁多賣水晶嘅，係啦，你會發覺咗其實賣水晶手鐲嘅公司係少嘅，再加埋第一你有610啦，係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大家要我知道你哋嘅要求要高啦，有高品質啦，第三610化晶通常咧，個表面上面都有礦坑啊！大家明白咩叫礦坑啊？一啲好天然嘅一啲水晶嘅礦坑啊！咁啊，所以我哋又有完美啦，我要係完美主義者喎，我又接受唔到啦，係咪先？咁啊，所以你哋真係好難去見得到呢啲又靚啦，有完美嘅一啲水晶嘅手鐲，再加埋，有啲朋友可能嘅手鐲嘅尺寸咧係偏大少少。基本上，如果真係有機會遇得到咧，我建議你哋就收啦。維維都可能有機會有第60，維維有機會有第60，我諗佢最少都第59。我今晚我攞一隻手鐲過去俾你試一試你嘅圈口，我諗你最少都可能有第60，係啊，咁我就更加難上加難啦。我真係同大家講係難上加難啦，係啊。所以琴日你睇下我哋對上一次買嗰個610嗰條手鐲嗰個玻璃地嘅，邊個收萬幾蚊收嘅？張小姐嗰條係啊，萬幾蚊收嘅。唔係你嘅大細冇得諗係咪？我諗你最少都應該有第60嘅。我攞手鐲過去幫你試一試你個圈口先，係啦。咁啊，下次咧如果有呢一種，我知道你中意綠色。係啦，如果有呢啲，譬如髮晶啊，或者係610啊呢啲靚嘅手鐲咧，我再話俾你知，我哋先確認清楚你嗰個手腕尺寸先，你個圈口先。我哋今日都係以呢一個吹水為主啊，吹水為主。今日係呢一個當中咧，大家會發覺咗啊，
我哋今日咧增加咗呢一個水晶球，係啊，呢個粉色嘅水晶球啦，我哋賣得比較平，我哋同白水晶球嗰個賣價係一樣嘅，啊白水晶嗰個賣價係一樣嘅。咁啊粉水晶球咧，大家就留意一下，我哋最主要咧當然咧都係增加自己嘅一個桃花同埋一個人緣，啊桃花同埋一個人。Hello Jennifer，Hello Jennifer，咁啊大家咧可以同紫水晶咧。仲有一個好處，因為佢中意跳舞啊！佢一個星期基本上有4至5日嘅時間都喺度跳舞，係啦，跳舞。咁啊，其實跳舞戴手啊係好過戴手串嘅，你明我意思嘛？如果你跳舞咧，其實戴手啊係好過戴手串嘅，因為點解咧？始終動作比較大啊，動作比較多。通常手串啊，我哋係用彈力繩嚟串噶嘛。我真係有啲擔心咧，你日日咁樣跳得咁勁咧，有一日飛出去，有啲珠珠全部飛晒出去嘅，手牙一定唔會存在咁樣嘅問題。所以如果安全性嘅問題咧，你跳舞嗰個時間戴手牙，平時返工戴手串，我覺得係會好啲嘅。啊，我覺得係會好啲嘅。係咪你日日咁樣跳啊，大佬？係啦，係咪啊？係咪啊？59、60㗎嘛，係咪？係咪啊？你睇我幾勁，我基本上瞄下你嘅手就知啦。係啦，所以其實咧，如果你話水晶嘅手牙要做到59、60、61，我基本上同大家講啦，你哋報預算俾我啦，俾我知道你哋心目當中要買一個高品質嘅水晶嘅手牙，你哋期望係乜嘢價錢？你可以寫一個俾我，只要有類似嘅，我發俾大家，你哋就收啦。係啊，只要有你哋就可以收噶啦，因為真係可遇不可求，真係叫做可遇不可求。大家睇下我哋呢幾個月時間之內，我哋賣咗幾多條610啊，2條啫嘛。係啊，一出靚嘅就俾人收啦，一出嚟一隻靚嘅就即刻俾人收噶啦，就係咁樣啦。因為好少啊，佢唔係一次出幾百條出嚟俾你哋慢慢去買嗰種感覺啊。係啊，真係出得好少啊。通常唔完美嗰啲咧，都係攞嚟做咩咧？都係攞嚟做彈面啦，做吊墜啦。其實真係好難出到一隻完美嘅手啊，除非唔完美。係啦，咁啊唔完美咧，大家唔需要喺我哋呢度買啊，因為我完美主義者。如果你哋想買唔完美嘅水晶嘅手牙咧，咁啊大家只可以去其他地方買。係我呢度咧，我就比較追求完美咯。你幫我加少少水。好。所以而家都搞到我自己嗰啲朋友咧，佢哋都明白嘅，係啊，佢哋有時出嗰啲貨咧，如果完美嘅，佢哋就會話俾我知；如果唔完美咧，有時我調翻轉頭去問佢哋嗰陣時，佢話因為唔完美咯，知道你一定係睇唔中嘅，所以佢哋而都會知道完美嘅就去通知我，唔完美嘅就唔通知我，已經形成咗一個咁樣嘅概念啦，係幾好，係啊。所以我覺得而都唔想咧，因為有啲水晶啦、有啲問題啦、唔夠完美呢啲咁樣嘅問題咧，同啲客人之間去產生一啲爭拗啊，係咪？有啲爭拗。我將我呢一朵花擺呢度。即係我明㗎啦，我明你嘅意思啦。大 size 62、63，好彩見到，有睇下好彩見到，咪係咯，咪好少啊。Jennifer，你知唔知啊？好少啊，係啊。基本上如果可以去到你呢個 size 嘅話咧，乜嘢品種你都冇理啦，係啊，收啦，因為真係水晶手牙已經好少㗎啦，我真係可以咁樣同大家講，水晶手牙已經好少㗎啦。你仲有做到嚟62、63，
唔會有人出嘅。好難真係好難啊！我真係同你講，乜嘢品種你都冇理啦，同埋仲有加埋完美喎，只要係完美嘅，去到62、63，乜嘢品種你都收啦。我真係可以咁樣講，好嘛？等我今日考試完之後啦，我跟住落嚟有2個月嘅時間，咁啊唔使準備考試噶嘛，咁啊我就會翻去大陸啦。咁啊因為咧今次有啲朋友咧就問我一啲關於銀泰啊，大家有見到 Facebook 上面嗰個銀泰噶嘛？大家知道銀泰貴嘅係咪？Jennifer應該知噶嘛？係咪係貴嘅？咁啊呢啲個月呢一啲比較其實炒貴咗啦，其實都俾炒貴咗噶啦。一個係銀泰啦，一個係碧璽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啲超七呢啲嘅。咁啊呢啲比較高價位嘅一啲水晶咧，我都係習慣係自己親自翻去幫大家去揀。係啦，因為呢啲啦，我絕對會接受唔到啦，有少少唔完美我都接受唔到嘅，係啦，所以呢啲一定要自己親自過去揀啦，同埋咧亦都希望可以幫大家揾一啲咧真係有性價比嘅貨源，係啊，性價比嘅貨源。你睇下而家嗰啲銀體咧攞上嚟，有啲隨便一條上面好多礦坑啊，係啊，你知嗎？水晶嗰啲礦坑咧就好似玻璃裂咗咁樣嘅，有啲我真係接受唔到咯。求其一條攞出嚟都幾千蚊嘅，係啦，大 size 就過萬啦。size 大少少就過萬啦，基本上就係咁樣個概念。咁啊，所以我都希望咧係可以第一性價比高啲啦，第二咧係嗰個外觀上面更加去完美啲啦，係啦。有啲朋友曾經有問我點解銀泰可以賣到咁貴？解釋好嘛？解釋，因為佢個產量低，產量非常之低，係啦，同埋咧。嗰個非常之冷色調嚟，見到非常外觀上邊係非常之美，好靚啊，好酷，好靚，好型，係啦，產量非常之低，係啦，非常之吸財啊，非常之吸財。咁啊喺呢種情況底下咧，全世界都喺度搶緊貨源，咁啊變咗其實個價錢係炒貴咗嘅，炒貴咗嘅。當然啦，我哋所講嘅都係一啲高品質嘅。如果你話唔係咁靚嘅，有冇人去搶咧？都會有人搶，因為水漲就船高噶嘛，係嘛？水漲船高嘅意思就係高品質升咗價，咁大家有啲朋友買唔起嘅，焗住咧就將自己嘅要求降低，我咪買啲平少少嘅咯，係咪？咁所以令到成個銀體方面嘅話咧，黑色嘅銀體啦、銀色嘅銀體啦，其實個價錢都係炒貴咗嘅，炒貴咗嘅。銀體有2種地，一種係銀色嘅地，一種係黑色嘅地，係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啲乜嘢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咁我考試完之後啦，我就去幫大家去揾一啲咁樣嘅靚嘅貨源翻嚟，係啊。幫我碼低一下 Jennifer 係62、63，係62、63，好難啊 Jennifer 你嗰個尺寸，基本上而家人哋一就唔出，手鐲都唔願意出，翡翠都唔中意出手鐲啦，即係10年8年都賣唔出去一條，好煩啊！因為手鐲你睇中佢嗰個顏色，睇中佢個花紋，又唔係你嘅圈口。你係你嘅圈口，你話我唔中意呢個色，我唔中意呢個花紋，係啊，而家都寧願做吊墜，唔中意做呢一啲手鐲噶啦，係啦，好唔容易出一隻，盡量都出黃金圈口，因為走得快啲，係啊，你話走個62、63真係好難賣出去，超級難賣出去，又浪費材料，成本又貴，走得又慢，係啊，所以我哋話，如果當有呢啲圈口係你哋嘅圈口嗰陣時，你哋遇到中意就收，遇到中意就收，就係咁簡單。因為真係可遇不可求。你俾我係公司，我而家都好唔想出手啊，係咪啊？你睇我哋賣得最慢嘅，利潤最低嘅，係啊，以前手鐲係利潤最高嘅，而家利潤最低嘅就係手鐲噶啦，真係唔想出手鐲。又浪費材料，規格又多，尺寸又多，係咪有呢啲咁樣嘅問題？我吊墜冇呢個問題，吊墜永遠都冇呢個問題，個個都適合。你下手啊，係咪 Jennifer 你中意嘅，又唔係你有冇你嘅尺寸咯？
好唔容易有呢個尺寸，你話哦我唔中意呢個顏色，我唔中意呢個花，咁啊係咪好難搞先？係咪10年8年都賣唔出去啊？陣間係啦，咁我哋繼續咯，各位 baby 啊，我哋繼續講啲咩咧？今日其實我呢2日都未有啲咩準備嘅，其實我只不過喺度等緊我嘅Ophelia BB 啫。大家睇唔睇得出嚟呢兩個水晶有乜嘢區別啊？呢兩個紫水晶，你哋睇唔睇得出呢兩個紫水晶有乜嘢區別啊？你哋覺得邊一個應該係貴啲嘅？思敏，你睇唔睇得出嚟？啊？睇唔？估係你估係咩？俾你哋估下，邊一個應該係貴啲嘅？係個級數高一級。你哋覺得呢個係貴啲嘅就打1，覺得呢一個貴啲嘅打2，好嗎？係我哋而家吹住水先，佢入邊呢個入邊都係一樣嘅，有嗰啲彩虹光嘅，有嗰啲彩虹光，見到？俾大家去訓練下好冇？卡文為1，斯文為1，係咪？斯文又話1，卡文又話1，訓練下你哋。個級數有啲唔同啊，級數唔同。呢個係有一個係高一級嘅。海太估右手，睇下仲有冇人估下，我哋訓練下好嘛？水晶啦、紫水晶啦呢啲啊、黃水晶呢啲啦，都要分級數嘅，都要分級數嘅，係啊。咁啊，其中維維話1，係啊。其中一個咧係叫做權杖，係咪？即係支棍。一支棍嗰個係啦，好似國王手中攞住嗰個權杖咧，就係指呢一個水晶當中咧就最高級嘅最高級。咁啊最高級啦，我哋又去分析。Yes， 第一你哋又去分析，第一佢嘅顏色。係啊，顏色會唔會更加濃郁啲啦？咁啊，第二咧，佢個成個質地方面嘅話咧，會唔會更加通透啲啦？係啦，全面咁樣去分析，係啦，權杖嘅意思就係指佢哋嘅級數級數會再高一級會再高一級咁樣嘅意思啦。咁啊，基本上咧，權杖咧，除咗會出現喺我哋嘅紫水晶入邊，亦都會出現喺黃水晶啦，或者其他顏色嘅水晶當中。Hello Amy，咁啊，其實係代表嘅係咩意思咧？代表嘅就係級數級數係啦。所以呢兩個水晶個價錢咧係會唔同嘅，係啦。不過點解今次咧，我叫我朋友咧就特登咧化咗一個權杖過嚟咧，就係方便大家去學習，方便大家去了解係啊。所以頭先打1嗰啲朋友啦，打1嗰啲朋友係啱嘅，係啊，打1嗰啲朋友係啱嘅嚇，因為佢個顏色都會發覺咗咧，佢個紫色個藍色咧會更加濃郁，再加埋成個包裹體咧係更加清透更加清，同埋更加透，所以呢一個咧佢就係稱之為叫做權杖噶啦，就係話喺呢一個紫水晶嘅波波當中咧，佢係屬於比呢一個更加高一級更加高一級。呢啲就係如果我哋對於擺風水嚟講嘅話咧，其實就
兩種都可以，係啊。咁啊，如果你俾我揀嘅話咧，只要佢個外觀係完美嘅，同埋完整嘅，同埋最緊要就係顏色係我哋想攞到嗰種顏色，係啦。咁啊，同埋咧，加埋咧入邊咧通常都會帶少少嘅晶體，入邊嘅晶體夠靚啦，夠靚啦，成個外觀咧夠飽滿啦。同埋咧，成個外觀係完美嘅、完整嘅，同埋顏色夠鮮豔嘅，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我哋都覺得 OK 嘅。咁其實呢啲水晶波波，天然嘅水晶波波，我哋公司亦都賣得唔貴嘅，係啦。咁大家就留意下，白水晶同埋粉水晶咧，就同一個價錢嘅，連埋下邊嗰個底座，係啊，連埋下邊嗰個底座都係280蚊一粒一組，應該係一組。今日咧，紫色嘅水晶咧，紫色嘅水晶咧，呢一種紫色水晶就380蚊一粒，係啦，一組。今日咧，黃色嘅水晶係通常都不嬲都貴啲嘅，天然嘅黃水晶不嬲都貴啲嘅。黃水晶咧就係480蚊一組嘅。今日如果有啲朋友我哋想同時咁多個方位擺落去，擺落去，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如果你哋買兩個，係啦，我哋就有9折。如果有啲朋友一次性買3個方位擺落去咧，咁啊就再有800折，係咪？係咪？再有800折，係啦。咁啊我就未幫大家去計粉色嘅，粉色都係280蚊。咁啊，大家就留意一下，粉色咧就有啲朋友咧，如果係真係做一啲零售嘅嘢啦，零售嘅朋友啦，或者有啲朋友咧係可能真係戀愛當中希望自己嘅感情啦同另一半啦可以再甜蜜啲，同埋咧有啲可能係想增加一下自己嗰個人緣啦，因為始終有好多工作咧係同我哋嗰個人緣係有關係嘅，係啦。咁啊，大家咧其實就可以加多一粒。加多一粒粉色嘅水晶，粉色嘅水晶。差唔多咯，陣間我就仲有幾十分鐘，我就坐咗呢幾十分鐘就走㗎啦 ，baby 蚊。哎呀，結果白水晶你幫我寄咗未？唔知寄去邊啊？寄去邊個啊？係咪你翻大陸啊？係啊，我今朝翻大陸，但係唔記得咗。係唔記得咗。係啱啱大。好啦。其實應該呢幾日都要差唔多個批。好。今日之前咧就有啲朋友問我，就係咪有冇一啲家有冇一啲係關於五行嘅手傳，同埋咧個五行嘅能量方面咧會強少少嘅，係啊。如果大家係想追求咧，就係話我想同一條過係有晒咁多種能量嘅水晶，有晒咁多種五行能量嘅水晶咧，基本上咧大家就可以收呢條。呢一種，其實呢啲上手嘅效果都靚㗎吓，同埋呢個上邊用到嘅所有嘅顏色啦，我哋講五行嘅能量嚟講咧，都非常之強都非常之強，係啊。因為有啲朋友就一路都問我乜嘢叫做五行嘅能量好強，請大家留意一下，五行嘅能量強嘅意思就係指大家都知道每一種顏色都會對應翻一種五行，呢個大家一定有聽過嘅，係咪？咁好啦，喺呢個過程當中，大家可以去嘗試去想像一下，譬如粉紅色粉紅色，同埋我哋講嘅大嘅紅色大紅色，同樣都係屬火，大家可以想像一下邊一個火嘅能量去強啲呢？大家覺得？呢個係粉色嘅粉色嘅粉晶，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藍紅藍紅。咁大家同樣都係屬於一個五行屬火嘅一個顏色。大家覺得如果我哋單只以火元素嚟睇，你覺得邊一個顏色佢個火嘅能量會強啲啊？
你覺得係粉晶嘅第一，你覺得係紅色嘅藍紅，你可以打2嗎？係啊，嗱呢啲大家有去 feel 啊，自己有去 feel。呢個正正就係我哋平時同大家講嘅顏色越正宗嘅顏色啊，越正宗嘅顏色，佢個火，佢個五行嘅能量咧就會越強啊，五行嘅能量就會越強。所以經過咗咁樣嘅描述，大家覺得你係覺得粉水晶個火嘅元素強啲啊，你就打1；你覺得唔係喎，藍紅個五行嘅火嘅能量去強啲咧，大家就打2。所以喺呢一種情況底下，如果有啲朋友你想追求一啲一跳過有晒咁多種五行嘅木火土金水全部都齊晒嘅一條手串嘅話咧，基本上就係咁樣嘅顏色搭配啦，係啦，就係比較能量上邊比較強嘅一啲咁樣嘅顏色。Carmen 話係紅色係咪啊 ？Gloria 係話紅色係咪啊？紅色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就好容易去理解得到啦，係咪？咁啊，譬如以綠色嚟講，呢個係孔雀石啊，孔雀石大家可以望住孔雀石呢個綠色。咁啊，喺我哋生活當中，你亦都會見到好似有啲類似鋪頭石咁樣，係啊，鋪頭石咁樣，但係少少黃黃地咁樣嘅綠色，係咪好嫩口嗰種綠色？咁啊，你覺得邊一個木嘅元素嘅能量又會再強啲咧？係咪孔雀石呢一種啊？所以呢個大家就非常之容易去理解啦。係啊，大家永遠記得啊，我哋買翡翠又好啦，所有天然類嘅寶石都好啦。好多時候咧，我哋就係講佢係咪屬於正紅色啦、正黃色啦、正綠色啦。呢啲顏色咧，相對嚟講，除咗我哋講五行嘅能量係非常之強之外，係啊，亦都係佢注意呢一件作品呢個寶石達到呢啲正綠色、正黃色、正紅色。呢啲作品都係會好貴嘅嚇，所有嘅顏色嘅色系當中，顏色越鮮色，顏色越接近正色，佢嘅價值就會越高啊，價值就會越高，賣價亦都會好高嘅。舉個例好嘛？舉個例，翡翠係咪啊？翡翠當中嘅紅翡係咪越鮮越火紅，價錢越貴啊？好容易理解㗎啦嘛，係咪？好啦，翡翠我哋講翡翠當中嘅綠色。翡翠當中嘅綠色，所有嘅譬如你嗰啲藍藍綠綠咁樣嘅顏色，黃黃綠綠咁樣嘅顏色，有冇洋綠色咁貴啊？冇啊嘛，洋綠色最貴㗎啦，係最綠最綠最洋最綠最洋最明亮嗰種綠色係嘛？最明亮嗰種綠色。咁有啲朋友就有問啦，咁到底乜嘢叫做地黃綠？係啦，達到咁樣個綠色玻璃種，咪地黃綠咯。大家明白我意思嘛？達到咁樣嘅顏色，同埋仲係玻璃種嘅咪地黃綠咯，就係咁樣噶啦，係咪啊？咁啊，所以地黃綠咧係一個級數嚇，一個翡翠嘅一個級數。咁啊，所以越接近我哋嘅色板啊，最正宗嗰個顏色喺價值上邊亦都係佢最高嘅亦都係最高嘅。可能黃色都係一樣喎，黃色都係一樣啦。咁啊，黃色當中咧，大家有留意到，可能有啲係檸檬黃啦。有啲係檸檬黃啦，有啲咧可能係黃中帶少少啡啡地咁樣嘅顏色啦，係咪？有一種咧就係我哋平時所見到嘅，係皇帝啊，以前古代皇帝做嗰件衫啊，係咪啊？嗰件衫黃袍加身嗰種黃色，好明亮嗰種鮮豔嘅黃色鮮豔嘅黃色。咁啊，所有嘅嘢達到呢啲咁樣嘅顏色嗰陣時，咁極致嘅顏色嗰陣時咧，佢都會對佢個價值係有影響嘅價值係有影響嘅。所以如果有啲朋友你想配一條五行嘅手串，係啦，五行嘅手串，咁啊我哋就有用到呢啲咁極致嘅顏色啦。另外有一種咧，就當然係淡色，比較淡色少少嘅，相對嚟講咧個能量咧就比較柔和啲。成個能量方面咧就會比較柔和啲嘅，咁啊呢啲當然可以根據你哋嗰個喜好咧，幫大家去稱嘅，係啦。所以有時啲朋友話，家家我覺得呢一條咧好似唔係咁靚嘅，冇辦法，你要五行噶嘛，係嘛？其實你要靚定係有能量咯，係啊。有啲朋友我要有五行，要有靚，咁啊就弱啲咯，係會弱啲嘅，係嘛？咁我哋就用一啲比較淡色少少嘅水晶幫大家襯落去咯，其實我覺得呢條都幾靚，皮膚白淨嗰啲人咧，戴呢啲手串咧係特別好睇嘅，係啊，皮膚白淨嘅人啊，戴呢啲手串係特別好睇嘅，係啊，佢襯得出嚟呢啲顏色嘅效果，係啊，
咁啊，當然咧，有啲朋友可能比較中意啲淺色啲嘅，淺色啲嘅，相對嚟講五行嘅能量會弱啲嘅，一樣都可以做得到咧，就係、所有嘅五行全部齊晒，做得到嘅。呢個當時啦，我哋就做咗一批啦，俾啲台灣嘅朋友啦，我哋做咗一大批。咁啊，當時我就揀咗幾條啦，我自己覺得啲顏色配得幾靚嘅，顏色配得幾靚嘅，我就分咗嚟香港啦。而家賣剩呢最後2條啦，大家就留意一下好嘛？一條咁樣嘅手串咧，大卡位嘅手串係700蚊一條，700蚊一條。剩低最後2條，如果有中意嘅朋友嘅話咧，呢2條係可以收嘅，可以收嘅。好似差唔多時間上面係差唔多。許睇嗰啲嘢我哋記咗未啊 ，BB？ 係應該記，啱啱有幫我綁完。Mario 嘅啱啱綁完。好嘅。好，我見到有時都會有啲新朋友啊，大家留意一下，呢個係一個天然嘅一個紅色嘅符眼，天然嘅紅色嘅符眼。咁有啲朋友咧，如果中意啲簡單大方，中意真係玩水晶嘅朋友咧，佢哋係中意啲數串簡簡單單。係啦，咁啊每一日啦都可以有啲唔同嘅搭配啦，帶啲唔同種類嘅唔同顏色嘅一啲水晶啦，係啦，咁啊當然啦，亦都有啲朋友啦，可能會委託我哋公司咧做一啲設計做一啲設計，即係如果有時有啲朋友覺得成個數串方面太寡，係啦，太寡，好似冇咩睇頭，咁我哋亦都可以咧搭住一啲其他嘅一啲水晶加一啲純銀嘅配色純銀嘅配色，搭配一啲其他顏色嘅一啲水晶，幫大家咧做一個設計款設計款嘅設計。呢啲配件我哋去將呢啲價錢咧照加上去嘅，照加上去嘅，係啦，所以咧佢發覺咗唔同嘅配置咧，嗰個價錢都會有些少唔同，都會有些少唔同，所以大家留意一下一啲高品質嘅水晶咧，佢永遠唔係自助餐，係啦，300蚊一圍。Billy 啊，你嚟咗啊？睇下你哋自己中意邊個好嘛？我唔理你哋自己中意啦。我 Billy 呢一個紫色嘅今日咧就到咗呢幾個，咁其實呢2個就同一個級數嘅，就係我哋之前買嘅，係啦，紫羅蘭紫羅蘭我哋好似係賣 Hello Baby， 係啦，紫羅蘭我哋好似係賣380蚊一個，係咪啊？380蚊一個嘅，係啦，咁今日有一個咧就係貴100蚊嘅，貴100蚊嘅，嗱呢一個咧佢稱之為叫做權杖。係啦，權杖嘅意思就係話咧，比紫羅蘭嗰個卡數高一卡高一卡。咁啊，點解為之叫做高一卡咧？你會發覺咗，第一佢嗰個紫色會更加濃郁啲濃郁啲。第二咧，佢成個包裹體方面嘅話咧，佢會更加通透通透，同埋咧佢入邊咧會有一啲彩虹光，見到嗎？呢個貴100蚊，同黃水晶嗰個價錢係一樣嘅。呢一個咧就480蚊480蚊呢一粒，其他嗰2粒都係一樣嘅其他嗰2粒都係380蚊嘅，係380蚊嘅，係啦。
我就俾你睇下睇。咁啊，除咗紫色之外嘅話咧，其他顏色嘅佢哋亦都會分呢一種卡數啊，分呢一種卡數。相對嚟講，顏色比較濃郁啲啦，同埋成個包裹體方面更加清透。你收480呢一粒係咪？好啊，你可以比較一下，因為之前你收咗一粒噶嘛，你可以翻去比較呢一個權杖同埋呢一個紫羅蘭佢哋嗰個區別，好嘛？佢哋嗰個區別，你可以比較一下。好，嚟先嘛。我 Billy 之前買咗幾多個水晶球啊？加埋3個咯，唔係係即係3件，同埋一個白色嘅水晶簇啦，黃色嘅大嘅水晶球啦，同埋白色咯。白色嘅係咪？或者細嘅白色。好啦，咁啊你照幫佢呢一個計800啦，好嘛？我照幫你呢一個計800啦，好嘛？我俾你啊，係啊。咁我就等埋你嗰個幽靈水晶嗰條手環，係啦，翻咗落香港，到時一齊寄得唔得？好嘛，我俾你啊，我哋就唔浪費呢一個運費，係啊，因為實際而家啲運費真係好貴。係啦，各位朋友，差唔多5點鐘啦，我哋總結一下好冇？總結一下，好啦，咁啊有啲朋友咧就今日我就教識咗大家一個方法，我哋運用呢一個善用呢一個叫做五行，係啦，五行，即係話之前有啲朋友根據我哋教嘅方法，將一啲白水晶嘅水晶球、黃水晶嘅水晶球、紫水晶嘅水晶球，甚至我哋一啲紫水晶嘅水晶洞，已經擺咗落去我哋指定嘅方位啦，係咪？指定嘅方位啦。當你擺咗落去之後，我哋講過嘅水晶嘅能量係好強嘅。通常咧，佢要改變我哋成個公司或者屋企嘅一個氣場，令到咧我哋所期望嘅一啲願望實現啦，或者令到我哋嘅運勢方面提升啦。其實唔需要好耐嘅，通常一個星期之內咧，我相信大家都可以 feel 得到係有變化，係啦，或者可能一啲小驚喜啦。係啊，甚至可能有啲咧，可能隔1-2日就已經係有勢咁樣嘅好事發生啦。咁啊，所以大家係會 feel 得到呢啲咁樣嘅情況嘅。好啦，當我哋 feel 到咗之後，有啲朋友就會留言俾我啦。嘉嘉啦，我想加強，係啊，我已經覺得係有效果嘅。我覺得有效果，我想加強，加強咧就會有好多個方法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教識咗大家一啲比較簡單、容易做到嘅方法啦。好啦，舉個例啊，我呢個位置本身擺咗一個黃水晶，係咪？擺個黃水晶，而家我想將呢個黃水晶嘅能量放大。第一個方法非常之簡單，你哋之前咪買咗啲晶石，晶石有多噶嘛，係咪？我想有將黃水晶嘅能量放大，咁我哋只需要咧，第一，喺黃水晶嘅旁邊擺一個紫水晶球，紫水晶球，或者係黃水晶嘅旁邊圍住一啲紫水晶嘅晶石，就可以加強佢嘅能量噶啦。將佢嘅能量，因為我要嘅係黃水晶，記得啊，我哋呢個時間擺一啲紫水晶，紫水晶喺佢個旁邊，或者旁邊再擺到一個紫水晶球，咁我哋就可以將黃水晶呢一個能量咧放大。將佢嘅能量放大。好啦，咁啊，如果有啲朋友咧，我呢個位置咧係擺白水晶噶嘛，係咪？白水晶，我需要將白水晶嘅能量放大。白水晶嘅能量放大，大家留意一下，白水晶嘅能量放大咧，我哋可以喺白水晶嘅旁邊擺一個黃水晶，或者係白水晶嘅下邊咧攞一啲黃水晶嘅晶石托住佢，圍住佢，令到佢嘅能量咧不斷咁樣放大，不斷咁樣放大。好啦，再嚟咯。如果有啲朋友想將我哋嘅紫水晶係嘛？紫水晶嚟紫水晶嗰個能量放大嘅時候，咁啊大家留意一下，我哋可以喺下邊咧將一啲咧，我哋之前碎石當中咪有一啲綠色嘅碧玉嘅，係嘛？綠色嘅碧玉嘅咩？我哋可以喺碧玉下邊咧旁邊圍一啲碧玉。圍住一啲碧玉，甚至可能有啲朋友咧買一啲粉色嘅水晶碎石，我哋將個碎石粉色嘅碎石咧擺喺佢下邊，加強呢一粒嘅火嘅能量，火嘅能量。呢啲都係我今日教識大家一啲咧比較切實
有效、成本而都唔貴嘅一啲處理嘅方法，咁我就可以將我哋呢一個宮位上邊嘅能量咧放大，係啊，令到咧好事咧發生得快啲啦。好似多啲啦咁樣嘅概念㗎啦，咁所以大家就留意一下，譬如我哋而家呢個紫水晶，我哋可以喺旁邊放多一粒粉水晶啦，粉水晶增加我哋嘅人緣同埋貴人啦，亦都可以喺下邊咧圍住一啲碧玉啦，碧玉啦，呢啲都係切實有效嘅一啲方法。切實同埋有效嘅方法，所以大家留意下，同埋呢啲方法咧，我哋一路都用得着嘅，一路都用得着嘅。今年教大家個方法咧，明年同樣咁樣用，只不過明年嘅方位發生咗變化，我哋需要移動一下位置咁解啫，係啦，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浪費，呢啲係永遠都唔會有浪費嘅。第二啦。今日同咧呢個就係教識咗大家一個咁樣嘅一個風水嘅方法，如何去加強啦，係咪？咁當然啦，我點解有去加強？就係因為各位朋友，你哋之前按照家教嘅方法擺咗落去之後，你已經覺得係有效果，冇效果唔需要加強噶啦，得唔得？好嘛？冇效果你話俾我知，我哋唔需要加強噶啦。冇效果，我哋有冇效果嘅方法教你點樣去調整。係啦，你首先一定要確定咗係有效嘅，先可以去加強，得唔得？好嘛？咁另外咧就係同大家今日咧都要分享咗咧，我哋呢個黑魯茲嘅，我哋叫做紫色嘅紫晶女王紫晶女王。咁到我哋咧之前我哋同大家講，我會自己親自去測試，到底呢個紫晶女王擺喺我自己個床頭我自己個床頭，到底對我哋嘅睡眠有冇影響咧？原來真係有，同大家去分享咗，今日同大家去分享咗，因為之前曾經啦，我有試過將水晶咧擺喺自己個房間啦，或者擺喺自己嘅床頭櫃床頭呢啲咁樣嘅位置咧，其實係好難瞓得到覺因為水晶嘅能量佢嗰個好強係啦，好強。咁通常咧，如果啲水晶就咁樣擺喺呢個旁邊咧，其實你係好難瞓得到覺嘅，係啊，佢會令到你好興奮，你成晚都喺度發緊夢咁變咗你咪成晚都發緊夢，你咪休息得好差咯，係咪？其實正係因為發夢，令到你覺得咧，好似我瞓咗成晚啦，好似冇瞓過覺咁樣嘅，所以唔得。以前嗰啲水晶係唔得嘅，係啦。嗱呢一個咧，我試咗3晚之後咧，我發覺咗佢真正稱得上乜嘢叫做同我哋嘅人體叫做共振咩叫共振？即係話舉個例當我哋要起身嗰陣時，我哋嘅身體係咪話俾你知我要起身啦？係咪起身啦？呢個時間嘅話啦，其實我哋需要嘅係咩咧？我哋需要動力，需要能量，同埋我哋需要咧就係令到成個身體咧要醒過嚟，係啦，我哋要去做一啲咧有動作啦、活動啦，係充滿能量啦，係咪啊？咁同埋咧，我哋嗰個細胞又好活躍嗰種感覺。嗱呢一個咧，上次啦，我自己喺度開直播嗰陣時啦，我已經 feel 得到佢係可以俾到咁樣嘅能量俾我哋。可能當我哋有瞓覺嗰陣時，其實個身體話俾你知呢個時間你應該係靜雞雞，要安靜，係咪？又安靜有睡眠，佢真係可以做到同我哋嘅細胞同頻係啦，咁所以當你瞓覺嗰陣時咧，其實佢係真係令到我去處於一個好安靜嘅一個狀態，好安靜啦，同埋成個細胞係好放鬆嘅，非常之放鬆。同埋仲有一點咧，就係平時通常咧，我有時3、4點鐘先瞓覺咧，朝早5點鐘到6點鐘一定係醒一轉嘅，係一定要醒完咗之後好似唔係好瞓得到咁樣噶啦。今連咗呢3日咧，我發覺咗我朝早醒個時間咧係大概9點零鐘。9點零鐘先會醒嘅，第一係瞓得好舒服啦，第二係瞓得好冧啦，第二咧就係我起身咗之後啦，我係覺得自己係一啲都唔攰，好似咧琴日係瞓得好好嗰種感覺，係啦，起身就好精靈，瞓覺嗰陣時咧就瞓得好冧，係啦，所以呢個就係。大家如果有留意到咧，之前我介紹呢一隻水晶嗰陣時，我哋喺 Facebook 上面咧，其實我係未將呢個功能寫上去嘅，係啊。雖然坊間有好多人介紹呢一隻水晶係可以擺喺床頭同埋枕邊嘅，我係冇寫。經過咗3晚嘅測試之後咧，我將呢個功能咧寫喺我哋嘅 Facebook 上面噶啦。呢個真係自己親自有試過嘅。我會繼續試多3日，因為點解咧？因為
Mario 琴晚先翻嚟嘅，因為 Mario 平時瞓覺咧，佢好中意發夢嘅，佢基本上晚晚都發夢，所以咧其實佢嘅休息係唔好嘅，休息得唔好嘅，所以我想試埋，係啊，試多幾日之後睇下 Mario 嗰個瞓覺嗰個睡眠嘅質素有冇提升到，我再同大家分享再同大家分享。好啦，各位朋友，我哋今日呢一場直播咧到呢度咧同大家 say goodbye 啦。各位 baby 係啦，好多謝大家，多謝我 Billy BB 啦，多謝維維啦，多謝許提啦 Gloria 啦 Carmen 啦，多謝咁多位，多謝大家咧百忙之間抽出時間陪住我咁啊，因為我今晚要考試，所以我有準備咁啊，所以我哋明天再見啦，各位朋友。係啦，跟住落嚟嘅2個月時間咧，其實我都會好得閒，係啦，咁啊，所以我會多啲時間翻大陸幫大家揾啲靚貨翻嚟啦，咁啊，另外咧亦都會多啲時間同大家見面開直播啦，咁啊，各位朋友，我哋明天同一時間再見，be 先 ，I love you， 多謝大家陪伴，拜拜，係啦，大家祝我考試攞 A 啊，4攞 A。唔係祝我客教啊，係祝我科攞 A 啊，係啊，我個目標係 A 啊，唔係客教。各位朋友，拜拜，我哋明天同一時間再見啊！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夜晚啊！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夜晚，拜拜。